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退燒舒緩配方。退燒舒緩配方咧，有助佢嗰個嘅發燒咧，慢慢降低嘅。咁啊，分別係點樣咧？咁啊，分別就係你係用30毫升到啦。咁啊，調配1支油咁樣。咁當然你唔會用晒30，你可以揾一個玻璃瓶去自己裝翻好佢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底油方面啦，咁亦都會講解翻用翻葡萄籽油啦，因為比較爽身啲。因為唔知道究竟係好細個去用啦，定還是係比較成熟又穩重嘅人士去用啦。咁如果譬如話年紀比較成熟穩重啲嘅，咁你用杏仁油會比較係好啲嘅，因為比較滋潤啲啊嘛。順便咧可以按摩翻個身，等佢冇咁乾咁樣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喺呢度咧就係乳香2滴，咁啊跟住咧檸檬3滴，咁同埋咧就係綠花八千層2滴，茶樹3滴，薰衣草2滴，薄荷3滴，同埋咧杜松果2滴。啊，你會發現今次講嘅成分會比較多喎，唔緊要，咁我會打翻個字幕俾大家嘅。咁樣我再重複講多次啊，乳香2滴，檸檬3滴，綠花八千層2滴，茶樹3滴，薰衣草2滴，薄荷3滴，杜松果就係2滴。咁呢扎嘢咧，咁究竟我嚟做乜嘢咧？即係佢個 function， 即係佢個功能究竟係點咧？就係舒緩一啲嘅痛症啦，因為佢個感冒發燒引起嘅攰啦、痛症啦，各樣周身散晒啦，咁你可以我嚟做按摩嘅。咁啊，分別會搽喺邊度會比較適合啲咧？咁你可以咧喺個腳底度啦。咁同埋喺手掌嘅按摩啦，老人家嘅手掌按摩散熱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跟住就係腰啊、小腿啊，咁呢啲都可以做嘅。咁啊，一日咧大概2至3次就 OK 啦。咁你會話啦喎，Miss 等啊，你第二個配方咧退燒咧好複雜啊，有冇啲簡易版㗎？有，雖然我就同你講咗話2個版本啫，咁其實今日咧我就送多個版本俾大家嘅。咁咧分別呢個簡易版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用記住咯喎，茶樹2滴，薰衣草2滴，薄荷2滴。咁至於底油個方面咧，總共係要用20個毫升嘅，你可以選擇甜杏仁啦、葡萄籽啦，或者金盞花，因為金盞花有退熱嘅功效嘅咁樣啦。咁好啦，亦都係塗咗邊度咧？就塗背部啦。咁塗背部腳底啦，同埋因為點解咧可以助散熱，小腿啊嗰啲地方都 OK 嘅。咁啊，大概4至6個鐘頭咁樣，去幫佢按一按啦，咁樣咁就會好啲啦。冇乜嘢嘅，好隨意喺個背脊度慢慢去按摩舒緩下。咁究竟邊一度痛啲嘅，你咪按多2下咁樣咯。好啦，今次咧鄧老師同大家分享咗2個配方俾大家參考嘅。咁以上嘅配方咧，純屬同大家分享嘅啫，精油調配屬呢一個叫輔助嘅調理。當然覺得身體唔舒服咧，就要揾醫生協助啦。咁喺下一集咧嘅課題咧預告咧就係屬於防護個方面啦，個配方會分享俾大家。咁如果中意 Miss 嘅頻道咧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或者係 share S 俾我啊。好啦，多謝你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，thank you。